前方邊站到嚟九點站，請準備。邊場？快啲啊！跑過去啊！跑過去第二個龍門度啊！我哋邊場係嗰邊咯？喺度劉慧軒隊。邊場藍村對雅力超快，請準備。如果人哋一粒嘅就有㗎。4個。咩雷比？第一場有優勢。我又唔記得咗，幫我睇下呢隊係咩嚟嘅？等佢嚟，等佢嚟。喂！OK 得。睇啦。你好啊！點解中場咁快啊！呢啲。搶佢！好嘢，輝輝，係啊，好嘢。打3秒嘅。的神啊！冇標啊！冇標，俾佢，阿順俾佢。要揾，算啦，阿明放棄啦，算啦。帶走呢對手啊嘛！你哋。俾佢掉落嚟啊！阿 Sir， 得保零比7啊！手俾你。中間，阿順中間，唔好亂。翻位啊，翻位啊，正。爹哋媽咪知唔知啊？我冇呢層都落標阿順，中間嚟噶嘛，中間唔好標啊！阿順對住佢，係啦，你希做咩吞口啊？你希上翻去希。走中間阿明。對場。喂，輝啊，阿輝，俾佢開啊！你入嚟中間啦，係啦，牽右邊啊，喂，入去，輝入去，牽右邊，的神，後啲，輝準備衝入去。兩中埋，後邊啦，兩中埋。阿宇軒大力啲，衝入去啊！要咁多個啊！11號。係啦，阿順鬥住中間，衝入去。阿正嘅。
神前啲，的神前啲，前啲，將佢帶走係啦。有佢，阿純有佢，有佢，有佢，係啦係啦。有鬼有鬼，再去，自己自己，去。攞波攞波攞波的神，係翻啦翻啦！散開散開散開！好嘢，的神，的神走走，的神放低個波，係啦，翻位，走落去，走落去，挨住個綠色，挨住個綠色啊！佢咪搶中間，中間入中間，入中間，係啦。扛住佢啊！阿明，阿明，10號，10號，10號，啄住佢，啄住佢，啄住，唔好俾佢打落嚟啊嘛！一定要有啦，係嘛？扛住佢啊！算啦，輝輝唔好理嗰個，阿輝你唔好理佢，係啦，好嘢，好嘢，有毅宇軒，係啦。標阿純中間，阿純中間，唔好睇波。啱啦，同仔，一轉過去做完嘢，中間，唔好理個波。快！冇人，上嚟啊，宏輝，冇人啊嘛，上嚟啊！係啦，自己，再自己。集中啲啊，係小王子，集中啲。係啊，繼續係咁樣。宏輝你嘅，罰球。紅宇軒拉出嚟，係啦，後啲係啦，阿明中間，阿明中間，望住個籠啊，係啦，宇軒多啲，係啦，宏輝。睇唔到喎，就係罰球咯，13個。冇標啊！仲有。好嘢，你身啊，文路，成打低。好嘢，宏輝，阿明好嘢，翻位，攞波！
波轉身，攞波轉身。雲輝甩咗你啊！嚟啦！好住雲輝甩咗你個位。好啊，俾波啊，講咗俾你。keep 手。好嘢，好嘢。好話。鼓勵我大家知唔知？喂喂，宇軒繼續啊嘛！好嘢，順仔。係啦，雲輝握住7號，雲輝唔使理個龍門，7號。守門員，中間，睇出嚟包人係啦。的神握住佢，的神望住佢，係咪啊？佢攝咗嚟嘛 ，hold 住，睇住啦！阿明，繼續啊，宏輝繼續啊，阿順仔繼續啊，努力啊，的神係啦，失咗波追波啊，努力啊，繼續啊，翻嚟追的神追，頂埋佢，靚啦呢球，失波，阿正，失波，你唔好理中間啊！跟住嘅擊波嘅球隊係 A 場嘅聯邦標法都對水為主要嘅 B 場嘅乒乓對一間C 場嘅荃灣 U10 對荃灣 U11 B 場嘅 C 對雅利 U10 領隊球隊準備。的神，係啊，輝三個，管，阿宇軒過去，阿順落去，係啊，佢一比咧，你就走上嚟，佢一比咧，的神走上嚟。的神，阿宇軒。你同阿浩銘兩個中場啊！你同浩銘啊！宇軒追波啊！停啲，再嚟！阿明，停啲開呢個，跟住走落去，係啦。入中間。後面，手啊，後面跑！好嘢，快翻位。上車落上，上。打住台車啊！再遠啲。
追佢，追佢，唔好放棄啊！輝輝翻嚟個位，輝輝翻去，翻去。拉出嚟，啱，去，嚟阿順，翻去，阿順翻去，輝輝翻去，係啦。阿順留低，輝輝阿銘三個黐埋一齊，洪宇軒入邊，噴個位出嚟俾守門員啊嘛！好嘢，帶，唔好俾住啊！好嘢，好波中嘛，翻去，好你個波，翻個位先，翻位，追落去。阿銘捉住佢，宇軒捉住佢，捉住你嗰個係啦。黃輝後邊冇你個波，後邊黃輝10號啊！快位！好嘢係啊！好嘢，小王子！